呢個咧就係我喺成田機場買嘅。咁佢係一個咩嚟嘅咧？其實佢係一個丹麥酥麵包。佢原本咧呢間鋪頭咧，佢同我講咧就係京都嘅個牌子。咁咧佢就淨係喺 Kyoto 先有得賣嘅啫。咁但係因為佢哋就即係喺成田機場開咗個 pop up 係限定嘅。咁我就琴日見到就即刻買咗2個啦，一個就送咗俾同我睇貓嘅嫲嫲請佢食啦。咁另外咧就自己買咗一個。咁咧佢其實有幾隻味嘅，有原味啦，有個三色味就係好似係櫻花綠茶同埋加隻味啦，即係好似啲 marble 咁啦。另外呢個咧就係我而家手上呢個芝士味啦，咁佢就話係 number one 嘅。仲有一個 pizza 味，其實 pizza 味我都想買嘅，但係 pizza 味咧就俾人買晒喎。咁佢話比較多人想試下 pizza 味，因為比較特別同埋冇試過啦。咁咧，但係佢個 lifetime 就好耐嘅啫，即係唔係好耐嘅啫。咁就琴日買就最快就要7月4號之前食啦。咁我就而家開箱俾大家睇下啦，係啦，我都未食過嘅呢個，係啊，因為我見佢當時 display 個樣咧係幾靚嘅，即係一個成個 loaf 咁咯。咁你如果唔想買成個 loaf 咧，我記得佢現場有另外一個款係4方形咧，就係4塊麵包就獨立包裝咗，可以試唔同嘅味嘅。但係因為我覺得成個 loaf 食咧好似開心啲啊！哇！好靚喎，係啊，個包裝都用咗高級嘅 Hermes 橙，咁啊仲要有本小冊子介紹啦。哦，呢度就有介紹晒啦，佢叫 Marble Danish 啦。咁呢個係冇見到呢個味嘅，呢個就係我話講嘅京都三色咯。係啊，呢個唔識睇，係啦，但係佢當時冇咁多種味嘅，係啦，當時冇咁多種味道喺度。咁如果你哋第日有興趣咧，可能去開京都咧就可以買啦。嗱，有呢個識睇啦，紫苑抹茶啦，pop up 嗰度冇咁多隻味，係啊，呢個 pizza 味應該係咁啊，幾正嘅個感覺。咁我哋就係啦，佢就係叫做 Grand Marble 個名，係啦，你可以夾麵包或者就咁食。我有問過佢嘅，佢又話俾我聽咧，就應該喺京都車站賣手信嗰度咧就會有得賣噶啦。你攞佢出嚟睇下先。呢個係我個早餐，係我日日都要食一隻雞蛋同飲杯咖啡。成個就係咁咯。咁呢個應該係嗰個乜嘢？保存嗰個紙啦。咁啊就膠袋包住。佢有講過嘅，開咗之後咧就要盡快食用啦，同埋你想咧係可以再擺落去焗爐咧烤一烤佢。呢個比較難搣嗰度，但係我隻手冇力咧。得啦，咁我都想拍片俾大家睇埋切出嚟嗰個效果係點。佢切出嚟好靚嘅。OK， 我就喺呢度切一塊厚切，咁大家可以睇咗個效果。係啊，我哋冇得賣㗎，純粹介紹，拍下片，等大家睇下我又買啲咩特別嘢咁解嘅啫。咚咚，咁開出嚟就係咁樣咯，見唔見到？佢係有 cheese 嘅，我呢個係啦，所以你見到呢度咧黃黃地色嘅，咁我相信烘咗佢會更加好食。咁我而家就試食啦。好啦，多謝你哋聽我嘅介紹，係啦，咁個名咧就係呢一個 OK。如果去開京都見到嘅，又想買嚟試下嘅，又可以試下啦。如果買咗試食過其他味道，都可以分享話俾我知，其他味道好唔好食。咁等我下次去京都都可以再買。OK，thank you。